火車頭，你依家過嚟未啊？今日我有好多新獎品咯喎。啊？咁你幾時過嚟啊？啱啱落機，而家過嚟。哇！搞到我咁急，啱啱落機咋？有啲咩好嘢啊？梗係有啦，唔通叫你咁急過嚟做咩啫？哇！我哋頭先就係玩緊呢個啊，就係你知唔知呢個？係啊，日本都收到喎。收到啊。係啊，唔係真係淨係喺大陸同香港用嘅咋。係。哇！呢嘢真係犀利喎。成個東南亞、東亞全部都用到。係啊，睇下試試睇。哇！細隻。係咯。嗱，試下，冇㗎。咁近梗係收到啦。頭先日本同深圳都收到喎。啊！你早兩日就發俾我，就係話呢只，仲有東南亞地方，我睇睇有咩地方先。係啊。如果唔係我哋啲 fans 啊，佢哋嗰樣嘢點知有咩地方啊？係嗰度。哇！孟加拉、柬埔寨、香港、印度、印尼、日本、老撾、澳門、馬來西亞、菲律賓、新加坡、韓國、斯里蘭卡，仲有台灣、泰國、越南。哇！係啊。咁你真係玩晒啦，係咪先？買住呢個嘢，哇！到時大家同屋企人對講報平安，哇！同小朋友傾下偈又好，好方便。呢隻嘢我估計你應該都起碼500幾蚊啊！我諗都要。咁又唔使，我哋依家你呢度拍視頻嘅全部都係 fans 㗎。咁幾錢啊？驚爆價呢個價錢300一隻。係冇錯，300幾喎，300-500一隻。哇！之後咧可以包埋1年通訊，仲要包頭先我都數唔出有好似有17個國家，係啊，至18個1年添啊，1年任講啊，係任講。咁啊真係應該要買翻對玩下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調翻轉同屋企人點樣可以傾到偈啊？係冇錯，咁呢個價錢啊係一個嘅價錢，如果你過嚟買一對嘅話，仲有優惠。哦，咁啊正常嚟講，肯定要過嚟同我買一對啦。喺屋企我諗唔會無端自己喺度自己用自己揸住講啊，冇一對點講啊？咁俾一個優惠一對嘅 fans 啦，到時過嚟同你慢慢傾，好好冇？冇問題。好，咁呢個係第一個介紹產品啊。係咁另外講到咁急，應該唔係淨係得一樣產品嘅。肯定㗎啦。咁第二樣有啲咩好嘢啊？旅行用喎，呢個好似係。係啊，呢個咩嚟㗎？最新嘅 WiFi 蛋。嚇？呢個都係除咗美國之外嘅國家，基本上全部都用到。咁厲害？係冇錯。咁我就一定係拆開你嚟玩啦，唔俾你拆啊！係啊，咁開心嘅嘢我拆，哇！啱啱新速喎，真係未打開過喎。哦，一定有條充電線啦。充電嘅。哇！跟住有部機，拆開你睇下先。唉，我暴力啲啦。說明書可以唔使睇啦，呢啲咁簡單嘅嘢。好，跟住仲有咩啊？一隻 WiFi 蛋，跟住打開嚟睇下先。係入邊就配咗一粒電池。哇！唔易拆啊！哦，有粒電池，打粒電池先。係。咁應該咧，如果我所知道嘅話咧，呢啲應該係有一張咧叫做 SIM 卡咧，就插翻呢個位啦。係啊，譬如即係你依家去日本旅行啊嘛，即係你香港卡、大陸卡全部都用唔到嘅呢個。哦。咁咪即係喺日本用唔到，咁你要喺日本買一張，譬如2日啦，或者3日嘅流量卡啊嘛。係放上去。就可以慳好多錢咯，就唔使嗰啲咩買油費啊嗰啲。咁即係如果基本上有呢個嘢嘅話，我哋就譬如話舉個例子啦，即係好似話我下星期去泰國啦，呢樣嘢又啱我，呢樣嘢又啱我。咁即係我插張卡落去嘅話咧，我就可以慢慢咧同我朋友，就譬如舉個例子喺架車度，我share 嗰個叫做熱點俾佢。hotspot 俾佢，咁佢就可以同我一齊咁樣用啦。哇，咁咪仲正！如果唔係本身我嚟講，佢仲叫我買4張流量卡啊，準備。咁咪嘥錢啲，個慳錢啲啦。一張搞掂，哇！你而家仲要彩屏喎。係彩屏嘅。係咯，我仲以為係乜嘢都冇，淨係得一啲燈號顯示。哇！而家啲科技真係厲害啊！呢啲你睇，哇！原來真係好方便啊！真係。即係插上去之後咧，入邊啲密碼你睇下，1、2、3、4。啲 WiFi 名啦，全部都會顯示噶啦，即係連接嗰陣時咧就方便啊嘛，就唔使睇唔到密碼幾多又要問，即係跟翻佢連我就可以用得到啦，係冇錯，唔使煩啦。哇！咁呢隻嘢你諗下嗱，如果我香港買嗰啲卡
當你80蚊一張，84都320。係。咁呢個嘢我估計320嘅話咧，就應該我覺得480蚊。各位觀眾朋友，我會唔會傻咗？你睇下先，會唔會有機會唔係呢個價錢啊？480蚊啊，480買3部咧，買3部翻去，一人1部。咁而家應該唔係呢個價喎。如果咁樣，個老闆應該新仔應該想俾一個特惠價喎。係啊，幾錢先？呢個價都係驚爆價嚟㗎，粉絲價係。我睇到我揚我自己眼花，擦一擦先。168，慳好多錢㗎咯，已經真係厲害。主要就係大家係出街，即係出去旅行方便啊嘛，呢啲嘢。哇！咁如果正常啱用嘅粉絲，真係過嚟揾阿新仔買啦。呢啲真係我諗你相信地，呢啲你睇到人哋嘅價錢，即係都可能真係以為係400幾蚊啊！我自己都諗住400幾蚊，我都諗住買啊。發現佢有優惠喎，真係。哇！跟住再睇下先，關於旅行嘅嘢。咦？呢個周圍都見到啦，普通嘅殼㗎嘛，旅行都冇用嘅呢啲。嗱，呢個就真係唔係普通嘅殼啦。比如你依家去日本玩啊嘛，你唔識日語點算啊？哦，翻譯機係咪？係啊，翻譯機重唔重啊？重㗎。又重，幾百蚊㗎。又唔襟用，即係5、6個鐘。係啊。冇晒電㗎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係啊。咁係呢隻全多功能嘅。全多功能嘅翻譯殼。係冇錯，翻譯殼。咁嘅嘢？咦？哦，可以仲下載呢啲咁嘅 APP。然之後呢個牌子咧，就係我哋都好熟嘅。係。之前賣過手錶啊，賣過平板啊，喬邦主嘅。哇！一睇一望啊，我已經認得啦。係，俾即係大家測試下。啊，好啊，又睇下點樣玩嘅。因為睇落就好似幾好用嘅喎。如果咁講，你諗下，如果去旅行嗰樣嘢，調翻轉啦，我又唔識同嗰啲，舉個例子啊，識鬼泰文咧，一兩句咯，沙啲卡完就乜嘢都冇㗎啦。如果有呢個唔同喎，可能我問下喺邊度搭車啊，邊度食食呢個泰國嘅最好食嘅餸菜啊，可能用呢啲翻譯機都應該問到喎。我諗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應該都係啊，呢啲。好啦，咁你要下載一個 APP， 跟住點樣做咧？即係頭先你下載咗個 APP， 咁跟住咧而家咧就係將佢做一個翻譯。哇，咁啊展示一下俾觀眾睇下啦，點樣做先？係啊，冇錯。嗱，你頭先講啲嘢，依家全部錄晒啦。เพียงแปลและแสดงให้ผู้ชมเห็นเป็นอย่างไรบ้าง？好準喎！我用我僅餘識嘅泰文，我都明我自己講咩喎，即係 work 啦。咁我下個禮拜去泰國搞得掂啦，係咪先？冇錯。係咯。呢個就係要撳住嘅功能，就適合嗰啲一舉一答咁嘅咯。如果係正常對話嘅話，有同聲傳譯嘅。嗱，開始。哇，好多種方法添啊，仲有。係。嗱，係咪 ？Hello, how old are you？ 嗱，就係咁噶啦，同聲嘅，就即係佢好快，唔會講咩延遲啊，做咩啊，係。然之後咧，譬如時時通訊啦，就如果你有個國外朋友啊嘛，打電話俾你，打視頻電話俾你，然之後咧，你又聽唔明佢講咩，咁咪又可以時通話，邀請通話。即係佢一打 video call 過嚟啦，咁有聲音啦，有呢個圖像啦，咁你跟手嗰個意，你喺度講嘢，佢一度可以喺度譯添啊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咁啱喎。個屏個 mon 上邊都會顯示，即係。你個朋友講咗咩？咁啱喎，咁如果我泰國朋友打俾我啦，我日本朋友打俾我啦，咁我咪大家都亦都可以即刻譯到咯，就唔使我又話我估下你講乜，你又估下我講乜嘢咯。係啊，冇錯。哦，咁啊呢啲係幾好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啊，咁呢啲我估啊，一定個價錢啊！哇，我諗先，如果呢啲你可以即時翻譯，又係喬邦主品牌，哇，呢使咩420蚊啊？差唔多啦，420蚊可以買2個。哦，即係可以我買一個送一個俾朋友。係冇錯。咁個價錢真係好優惠喎。呢個價睇下新仔咩價錢？係。哇，198做到？係啊。咁厲害嘅，而家呢啲真係好有優勢喎。而且咧，即係咩15、16、17嗰啲咩版本你嘅手機殼都有嘅。哦，即係有幾款唔同嘅型號都可以做嘅。咩型號都得。哇，咁啊真係非常好喎，真係唔錯喎。
哇！咁你真係今日講咗幾多個產品啊？應該冇乜㗎啦，都講完㗎啦。嗱，講咗1樣、2樣、3樣啦。喂，唔係喎，原來台面仲有幾樣嘢㗎喎。哇！呢個擠翻過嚟先嚇。咦？呢隻錶又好似幾靚喎。係啊，呢隻。咦？呢隻我諗嘛，超薄嘅。好似見過㗎喎，好似人哋拍緊咧，抌喺個水度咧，幾粒鐘拿翻上嚟，我以為死緊啦，應該係壞㗎啦，係咪啊？跟住佢一撳翻起，咦？仲有顯示，應該係呢隻啊，不過呢隻係超薄款。另外好似仲有一款叫做運動型，咁我哋唔使 show 出嚟啦。運動型我都知係點樣㗎啦，做運動啊嘛，厚身少少咯。係。咁好似我都覺得好似薄身會靚啲喎。好似有2個顏色嘅。係，仲有一個黑色嘅。哦，咁啊，呢隻係真實防水嘅。哇，都靚喎。咁啊，應該呢啲咧，我都同觀眾講翻啦，我睇過㗎。佢咧我都試過㗎，唔係生活防水，即係唔係淨係我喺廁所洗一洗手滴2滴水咁簡單。應該呢隻咧我就記得啦，好肯定係啊。浸3粒鐘，多我唔知啊。浸3粒鐘，游水啦，你唔好講潛水，潛水應該唔得㗎啦，因為有水深啊嘛。游水都可以帶住，哇，咁 OK 喎呢啲。不過亦都大家咁講嘅，電子產品就冇包話係咪一定咩嘅，咁啊最好都係生活防水用啦。但係如果你話偶然間游下水，你唔係日日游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我諗又應該冇問題嘅。咁呢啲如果話整得防水呢啲應該即係唔係生活防水，應該我諗都唔平喎。呢個我真係唔敢估啦，不如你直接俾個靚價嗰啲粉絲啊！我覺得呢個咧應該好多人都會想買。係冇錯。係啊，我哋一直都係報嘅價錢都係非常公道嘅。係咯，又薄身又剩。有啲哇，但係都重身㗎喎，成隻即係入邊咁樣，入邊有幾條錶帶啊嘛，呢條係光嘅光錶帶，所以會重啲。哦，咁我啲錶帶就輕身啲嘅。如果要游水嘅話，買大嗰啲硅膠嗰啲咯。哦，咁我諗你應該呢隻應該你都係498，可能買咗俾我哋啲粉絲啦，差唔多㗎啦，我諗。498都唔使啦，其實。係咩？498都唔使，咁即係又係幾錢啊？吓？218錶嚟㗎喎呢隻。係咪先？你估乜嘢啊？正式手錶嚟喎，仲係防水，唔係生活防水喎。218，哇，真係犀利！我覺得真係做唔到啊，應該係咪先？218太厲害啦！哇，咁我又講下關於旅遊嘅，我哋今日好似全部都介紹啲旅遊嘅嘢。係啊，哇！呢隻突然間，喂，講熟面喎，係咪 D 咩 I 嗰啲咁嘅機啊？似喎，喂，就呢個外形似啊嘛，呢個係口袋相機嚟噶。哇，新仔呢隻之前好似我見過喎，哇，厲害喎，仲可以由嗰啲人面追住我嘅，哇，仲可以，以前我記得呢隻咧，我想拍你嘅，擰佢啦，但係頭先好似你話播知唔使噶喎，我試下先，呢啲係行電嘅，哇，係電子轉嘅，電子轉添啊，哇，高科技喎，即係嗱，如果我完全係。影到你個樣啊，係咪先？係啊。咁同埋我記得好似第一代咧，要撳嚟到做設定喎。我試下先，會唔會都係咧？點解撳落去有嘢睇嘅？係可以觸摸嘅呢個屏。哇，即係有 touch mon 喎，呢個係完全。哇，撳翻去先就可以都方便好多啊嘛。哇，同埋我偷地睇到呢個可以即係支持5K 嘅。哇，咁厲害！係支持5K。咁我又試下望下先，5K 啊？係。咁係呢個咯喎，唔係呢度喎。係啊，呢度。撳翻呢度先，呢度應該係撳翻呢個先，撳翻呢個拍片先。跟住呢度，哇，真係 5K 喎！我試下呢個先，5K，哇，4K 都得，4K 又得喎，真係設置幀數。所以我就係覺得點解像素咧睇落咧就咁睇啊，都已經好清啦。哇，真係。唔錯喎呢啲，哇呢啲我聽講嗰個 D 字頭公司買呢部嘢啊，4000蚊，好鬼貴，3000幾喎呢部，嗰陣時我都有少少衝動想買，但係諗到買，又好似冇買到，咁呢部3000幾，半價啦，應該1500蚊啦，1500蚊應該都俾到粉絲啊，應該呢啲，你都知道噶啦，我哋呢度嘅啲嘢都係又平又正嘅，係，依家都係1400啊，咁唔到1400蚊啊？1400又平又正嘛，幾部都得啊！哇，咁啊真係買得過，咁又要呢個價錢，話睇幾錢啦？哇，368係啊，唔係啊話368，而且即係成套配件呢啲可以裝喺自行車啊、摩托車啊上邊嘅啲配件全部都包埋。
即係有晒配件添。係冇錯，我哋都送一張64G嘅內存卡俾大家。係話64G都拍好耐噶啦，可以拍好耐噶啦。哇，同埋一般講真啦，如果我做一啲旅遊上嘅記錄，細部啊嘛，我喺個褲袋度一掹出嚟嗱，試下你睇下我褲袋一掹出嚟，好一掹出嚟，冇嘢啦而家係嘛？係冇嘢啦，一掹出嚟，冇講啦，嘛係就拍啦，係快靚正。講真啦，手機唔係拍唔到，喂，我喺日本一跌咗落地，係咁啊玩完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呢啲跌咗落地幾錢話？368食個飯都唔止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寧願買嘅呢啲去玩啦。哇！咁今日介紹咗好多旅遊嘅嘢，我哋係咪應該都差唔多啦？咦，唔係喎，仲有呢個咪而家傳說中水果17 Pro Max 嗰個水果橙色，係冇錯。哇！呢個尺寸，係我仲都記得喎。之前好似有人拍過咧，就買大尺寸同埋迷你尺寸，係呢個係中尺寸嚟係啊喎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啱啱好啦。嗱，你一個手掌放落去，係哇！小朋友、老人家，甚至乎做士啤機最好啦。不過呢啲應該我諗呢啲即係叫做咁嘅樣，應該個屏幕好鬼差嘅啫，應該蒙查查咁樣嗰啲嘅。你可以試下喂啊，大家可以睇下。睇翻呢一部歌啦，都係講緊咧，真係莫乃靜又出到機會啦。即係睇呢部機都可以睇到電視直播嘅，睇視頻嗰啲都冇問題。哇！我就覺得幾好喎，你諗下，識一識先，太過多版權問題而家。咁我覺得如果呢部機咧咁樣講咧，咁我都幻想緊啦。哇，正喎！我去旅行喺個車度，你知有時都悶噶嘛，嗰樣嘢啊嘛，或者翻到去酒店嗰度，我基本上一打開我就可以已經係即刻可以睇到喎。你裏邊係咪幫我哋裝埋嗰啲？即係嗰啲好開心啊，好過癮啊，又不收費啊嗰啲，係咪俾埋先？會唔會入嚟我都裝晒嘅？出邊裝呢啲又收100幾十蚊㗎喎。我哋呢啲全部都包晒。唔係話，咁如果你話包晒，再加呢個，哇，真係好靚呢個咁嘅橙色機，我又估下價錢啦。好啊，咁如果你講緊應該988。應該就啦，係呢啲價噶。係988。係咩？嗱，唔係又會平過啊嘛？嗱，原價係988嘅。咁跟住咧，但係我哋都係俾到大家優惠價。係468。係468咁抵呢部？冇錯，仲跟翻一張128內存卡。仲有內存卡跟住啊？係啊，入邊啲充電器啊。喂，影相原來都好清晰噶喎。係啊，你唔好以為後邊嗰3個鏡頭仔，我以為細邊3個鏡頭仔好似小朋友玩具咁喎，咁鬼清晰嘅。係啊。哇，咁啊真係唔錯喎呢啲。然之後機身咧都係跟住一個保護殼，同埋一張膜貼，公化膜貼。哇，咁多嘢。係。咁你再講多次幾多錢啦？如果唔係，我驚我自己聽錯，到時啲朋友落到嚟咧，你又話唔認數啊？係988嘅。468啊？係啊，468。真係冇得輸，冇得輸啊！呢啲真係冇得輸，冇得輸，真係。哇！呢部哇，今日都已經好多旅行產品喎。不過咧，又話時話呢部唔係唔好，咁咧我又覺得。即係如果係啦，係啦，我就想講呢部咧喺車度，我就唔使咁重，可以揸住睇，又唔使用自己部手機嘛。部手機你知啦，自己真正部正版機，因為到時一跌咗落地嗰樣嘢，哇，係啊，第一心痛啦，第二喺即時嘅個旅程裏邊咧冇得用啊，好多可能要付款嘅 APP 啊嗰啲樣嘢，咁可能就呢啲咧士啤機咧就可能可以睇得到啦，但係咧應該太細個屏咧，我又覺得如果夜晚，喂你諗下喎，我摁腳咁樣瞓喺呢個酒店度沖完個涼。打開太細啦，咁到時我點樣去睇啊？又所以咧，我哋都準備咗一款都係個芒大少少嘅，平板啦，平板。可唔可以展示一下？可以啊，嗱呢部就係我哋谷仔版嘅，佢都係行緊 Google 嘅，係有 Google 風格。然之後咧，大家中意下載咩軟件啊，翻香港啦，都係可以用到。因為國際版啊嘛，如果你國際版即係如果內置已經有 Google Pay 啦，同埋調翻轉。有啊，係。哇，一睇繁體字原汁原味。係，冇錯。我哋香港用比較會可能英文嘅都得，係。係啊。因為係國際版嘛。係。然之後咧，佢都有個功能咧，就係投放啊。哦，投放。即係如果你出去旅行啊，啲酒店啊，係咪？你即係啲酒店咁樣大啊嘛，你想睇大啲嘅視頻，然之後酒店入邊啲。電影劇啊，嗰啲好多要收費啊嘛，係啊，睇一部10蚊，睇一部20，
同埋佢都睇啲泰文片，我點樣睇到啫？係咪先？係啊都聽唔知佢聽佢講乜，唔使錢我都搞唔掂啊！所以咁都係瞓覺啊？係，咪所以咧呢部就有一個投放嘅功能，嚇就可以無線投屏啊嘛。哦可以，譬如呢個電視呢個打開之後咧，個電視名就係呢度走出嚟出嘅啦，係冇錯。自己撳下連接就可以噶啦，就可以成個芒都係投到電視機入邊上邊出去。哦，咁即係換言之，如果你幫我哋，呢部嘢應該又係下載咗啲開心嘢噶啦，一睇你個樣咁開心，係咪先？係冇錯，係嘛？咁一定係開心嘢噶啦，係咪先？咁有開心嘢嘅時候，咁我哋喺開心嘢嗰度，跟住就撳入去，再揾翻個電視個名稱，就投射上去，咁啊變咗30幾、40、50轉 mon 噶咯喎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啊過癮好多啊，亦都呢部機就唔使你即係，如果係嗰啲 Apps 入邊要一個一個點投放啊嘛，係呢個係唔使嘅。哦，投一次就可以噶啦。哇，咁啊仲方便喎。投一次就成個芒投上去嘅。係咯，起碼如果調翻轉，我睇緊我啲粵語劇集啊，或者我睇緊啲粵語嘅電影啊，咁我都應該好啱喎。喂，呢個好熟口面喎，呢個我都睇過。而家全部都關晒噶啦。係啊，全部都關住睇下。係啦，好嗱2秒鐘入去，我嗰個汽水都未啤到口邊喎，你真係唔好整蠱我喎。已經係即刻出咗嚟啦。哇，咁哇呢啲真係原汁原味喎。你介紹下有啲咩我哋經典啲嘅遊戲玩？經典，比如嗰啲雞機噶啦，大家都中意玩啲雞機嘅。然之後呢度有3000幾個遊戲，哇，係冇錯，有超音鼠，有好多唔同嘅遊戲喎，見到3000幾個，係3000幾個啊！哇，即係換言之，一年係365日，我等到日日玩一個，玩10年，我都唔知我自己10年時間慢慢玩遊戲啦，真係乜都唔使做，咁啊真係都好原汁原味喎呢個，哇咁啊真係唔錯喎，你諗下有開心嘢，又可以平時上到網，一個平板，再加呢個開心玩，哇咁呢個價錢，你唔好話俾我知啦，不如你今次唔好話俾我知啦，神秘感，等啲 fans 朋友落到嚟，直接揾阿新仔問下呢個，係啊。因為費事你攞咗個價錢太抵啊，跟住你轉頭已經送咗10部，我冇貨啊，係咪先？所以呢部咧一定係到時你再報，咁到時你可以裝好晒呢啲嘢俾個 fans 咁樣噶咯喎，呢啲係啊冇錯，係嘛？咁啊到時可能加少少錢搞一類嗰啲遊戲手掣啊，有咁樣呢啲我哋都有配，係嗰啲位全部一撳啊到啊，譬如我諗啊，平時我應該打唔爆機嘅，因為呢個手掣咧我諗都唔使2日啊，我應該個遊戲可以打爆機啊，即係。咁嘅配套邊度揾啊？你諗下係咪先？咁啊呢部嘢真係厲害喎！咁一般嗰啲劇集啊嗰啲都可以睇得到㗎，可以睇到嘅，即係全世界劇集都好，嗰啲電視直播嘅全世界球賽比賽全部都包埋。都包埋。咁呢個應該有呢個套送啦，係嘛？有啊，都係包埋。哇！有呢個套送嘅，其實都好薄身喎，你睇影下。係啊。好薄身，哇！有幾多個喇叭？咦？1、2、3、4，哇！出嚟咪個聲音咪好靚，好靚，即係睇出嗰陣時啊，係杜比聲音效。哇！真係犀利喎！今日我諗即係介紹俾大家粉絲朋友，咁多係相關於好似嚟緊，大家都知啦，12月聖誕節嚇，咁我諗咁多樣嘢，點都有3兩樣啱你嘛。記住嚟緊呢度一定揾阿新仔啦。咁啊，新仔到時咧就會喺個片度咧放埋佢嗰個聯絡方式嘅微信，係冇錯嘅二維碼，係啦嘅 QR code，你哋可以加佢，亦都調翻轉。咁咧頭先咧我咧就講解下點樣過嚟啦。咁咧我就咧剛才咧就喺羅湖過嚟嘅，咁我梗係搭呢個地鐵啦。咁過嚟嘅時候咧就可以搭幾個站，就到華強路站 A 出口。咁行過嚟咧大約都係8分鐘。咁有啲人話，喂唔係喎，我好多時我而家喺蓮塘站㗎喎。咁如果你喺蓮塘口岸嗰度上呢個地鐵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搭幾個站，亦都過到嚟嘅。咁但係咧就記住啦，唔係華強路，華強路要轉車，係搭翻華強北站。咁咧就喺 E 出口條自動電梯一行上嚟就已經到啦。係啊，咁今日我哋仲有冇其他嘢介紹住啊，新仔？今日因為時間就咁多，我哋仲有好多嘢，留低下次咯。下次咁都好喎，因為啱啱我哋日本落機，我都有啲攰啦。咁咩都唔好講啦，食飯啦去。好食飯。好食飯。拜拜。